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日我嚟介紹一個新 game，就叫做 War Robots 啦嘅，係啊。都唔係介紹嘅，玩嘅啫。玩一個新 game 啦，係唔好理下。睇下呢啲獎勵先。新件。我擺喺邊度好咧？左上角啊。咁我有啲好 OP 嘅機嘅，係啊，呢啲全部都好勁嘅機嚟㗎，唔好睇小佢哋。好，咁即刻前往戰鬥啦！對唔住，好大聲實在。快啲啊！唔該。上次冇拍片咁玩都好多人㗎。咦？哎呀！一戰鬥開始 ，yes。好，咁我就選擇呢個最廢呢個機械人，因為其他機械人我都有盾牌啦。咁盾牌其實好勁，我即刻衝去嗰邊，衝啊！我要佔據領地。喂！藍色少咗咁多人嘅，唔公平啊！我同我去死啊！咦？呢個咁勁！中咗，靚到咧！哇！黐線啊！你啲彈射落嚟啊！黐線，黐我筋啊！唔好啊！我個炮彈唔好去，聽日又保唔住。其實呢個咧要好勁嘅暗殺，一招嘣搞掂 KO 你啊！我 KO 你啦！換吧，走啊！有超嘅。我就守我邊度嗬，下邊有炮啊嘛。好，我哋藍色嘅領地嚟㗎，好啦，衝啊！嘣！哇！腿部受傷，唔得，腿部受傷，走啊！衝刺！嘣！Jesus！隻靚啊！頭先啲下，快啲用搖個，腿部殘廢。GG！今次真係非常 GG！我就係要瞄住你。過嚟一棍，好嘢，死埋！第二廢嗰個，頭先嗰下真係好慘。哇！咁都射唔中咩？我嚟掃咗呢個隊友，我唔要豬隊友，我要神隊友。我有盾牌，盾牌擋子彈㗎嘛。唔好，嗰邊都有。喂，兩邊喎。其實盾牌都會爆啊！人兄，盾牌爆咗 ，GG 啊！喂，豬隊友咧？咦？我唔要豬隊友啊！死咗，好恐怖啊！
我冇乜血殘血啊！哇！邊個？攞邊個？轉彎真係好麻煩啊！我喺度啊！頭先射完雙順射啊！死埋！黐線咁鬼難玩，最 OP 嗰架啦！黐線啊！因為其實暗殺明殺都 OK，因為又有機關槍又有個人咁都射唔中咩？啊，中屋嘅。咁好麻煩。我好驚死我唔驚。小心啲！我都知道有敵人啦。喂，邊個？喂，唔係隊友嚟嘅咩？唔係啊！我到啊！咦？好似啊！死人頭 ，K.O. 你 K.O. 啊！喂，仲未死咩？死啊！終於死咗！黐線冇子彈咩？唔該，等下都係爆晒時。佢死咗，死就飛上天喎，就好似頭先咁樣。我哋實物搞掂，挑你哋啊！我哋正常嚟講，我哋係輸緊嘅。做唔好，做唔好，我係嚟霸佔你哋嘅。好，先叻嘅，叻啊！對唔住，我太投入啊！冇入子彈，KO 未啊？勝利 ！Yes！太靚啦呢一鋪！知唔知啊？我第3名咯，幾勁啊！第3名啊！3等勇氣徽章。其實好有勇氣嘅。哎呀，睇唔到啊！咦，又有一張。贏得3場戰鬥，高階駕駛咯，呢啲咪叫。係啦。咁呢個 game 咧就真係好好玩嘅。呢個係最 OP 嘅機械人。因為要變翻做導引彈，我覺得。唔得喎！呢個唔可以變喎。我冇盾牌唔得喎。算高攻啲咪高攻啲咯，好，我哋再玩多一鋪啊！睇下有啲咩先。我選取呢個機械人。我哋其實一定要係藍隊嘅。咁呢一個
地圖我都玩得幾慣下，呢個我係最中意呢個地圖。喂，上唔到去嘅。好，我哋兩個一齊。喂，你翻去啦！你係咪傻啊？喂，豬隊友嚟㗎！喂，要逼人啦！傻嘅咩？係鬼都知道係要瞄敵人啦！不過其實呢個地圖喎，呢個地圖真係好難玩嘅。佢哋唔霸佔燈塔就正啦。喺度瞄住我哋先，唔俾咗你上啊！咦？睇下個燈塔咧，未射得住，嗰度冇事，係啦。咦？見唔到人咩？嗰個係咪啊？唔係，好啦，我可以放心霸佔領地啦。多謝你嘅鬼話領地，我霸佔，我嘅意思係燈塔。俾人殺咗個，點搞啊？啲豬隊友們！佢點上去啊？喂啊！嗰邊。按钮關。咦？上面有人霸佔咗係咩？係喎。No. Yes. A 據點霸佔俾我哋佔領返啦。原來佢哋都唔係對豬啫喎。No. Jesus. Nuts。因為佢太快喎，玩咁耐仲唔死。再嗰邊都冇敵人，豬隊友，有敵人就會上嚟攻你啦。射乜鬼嘢啊！你做乜攻唔你？我而家射就射到。邊度已經可以俾人佔領，我都要一夜扣勁多血。No。穿甲彈。勝利！我應該攞唔到第三名以內，因為我一個都冇殺過，同埋我發嘅大炮係好少嘅啫。你睇下，我第4名，唔係啊嘛？我咁都可以去到第4名，
Yes。點解馬上獲取嘅其實？我係唔課金，係我永遠唔會課金。幾多點啊？6:59。好啊，咁時間差唔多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